我哋係青年力場啦，咁我就係其中一個負責人，叫做 Daniel 啦。咁我就係讀 Social Science 嘅。我係 Edwin，跟住我係讀 MBA 嘅。青年力場咧，就因為其實我哋就係由4個大學生，即係可能啱啱 grad 啊，咁即係我哋覺得而家啲科技就發展得都幾快下。個前途有啲迷茫啦。中學生喺呢個階段特別需要我哋嘅支持，同埋我哋都發現呢樣嘢係特別有需要，而學校未必提供到俾佢哋。中學或者大學有啲職涯規劃，都會發覺即係其實都唔係幾幫到手啊，即係比較片面啲啦。多數都係即係個講者去分享佢哋自己故事啊，即係可能當中就會缺乏一啲互動啦，咁啊少咗啲即係參加者佢自己本身嘅即係故事啊，咁我覺得呢樣嘢就都好重要嘅，所以就希望就搞個真人圖書館啊，咁即係可以俾啲參加者啊同埋個嘉賓啊會有個互動之餘，同埋都可以分享到嘉賓佢自己嘅故事，就俾啲中學生有更多嘅認識。當初點解會係諗住用呢個虛擬世界俾青年去認識點樣去 impact 翻個現實係咪？一開始就係因為我中意玩啦，咁然之後跟住就去到即係慢慢去研究其實除咗我自己玩之外，其他人亦都可以點樣一齊玩。咁去到依家就發現即係點解其實我做咗咁多年都係做 Minecraft， 有一個好得意嘅原因係我哋發現 Minecraft 俾到啲 player 嘅自由度咧，其實係好大嘅。咁就叫做揾到一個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咁但係同時間佢又有空間俾我自己去發揮，去再做多啲即係除咗 Minecraft 以外去連結現實世界嘅嘢咯。我係 Anderson 啦，我係遊戲 Tommy 嘅創辦人，由我自己開始創立呢間公司開始都8年啦。咁我公司最主要係做遊戲科技啦，咁同埋點樣用科技去令到年青人可以學到嘢嘅。喺香港嘅中學生啦，其實好多都係以學業為重啦，其他喺學業以外嘅活動，可能都會俾家長老師同你講啊，你唔好搞咁多嘢啦，你讀多啲書啦。咁但係有好多時學生嘅興趣未必淨係喺讀書上面。咁我覺得其實應該要俾佢哋有多啲唔同嘅活動，多啲唔同嘅機會可以出去喺香港唔同嘅地方，甚至乎去香港以外嘅地方，其實都可以探索到多啲佢自己真正想做啲乜。咁當一個人其實揾到自己想做啲咩之後，其實佢會變成一個佢自己好大嘅助力嘅。即係可能我有時會同啲老師講就係話其實可能揾到佢自己想做乜，跟住佢就揾到一個心儀嘅即係科目，其實佢可能同佢自己想做嘅嘢係有關係嘅，咁反而佢成績可能會變好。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俾佢接觸多啲科技，可能係一種方式，令到佢哋更加有動力去吸收更加多嘅知識，翻轉頭去幫到佢哋嘅興趣。即係我哋做街訪嗰陣時，都會知道啲中學生啊，或者甚至乎中學咧，真係對啲科技就可能會有啲抗拒啊，即係會覺得 AI 啊就係俾咗個答案，我哋就冇咗自己做啊。但係我哋就會覺得科技會係一個輔助嘅方向，就俾到佢哋可以幫助佢哋去提升自己咁樣咯。希望可以透過啲活動去改善 AI 或者科技嘅刻板印象咁樣。而學嘢咧，未必就係對本書打開本書，其實你就已經學緊到啦。但係整樣出嚟之後可以變翻真實嘅模型，然之後跟住去到同其他人都可以分享到啦。咁喺過程中咧，即係包括我自己啦，包括可能參加我活動嘅人咧，佢都可能會學到一啲唔同種類嘅嘢，即係可能有啲係連我自己都意想不到嘅一啲知識，其實可能會學到嘅。都有去過類似真人圖書館類型嘅活動啦。我覺得其實呢一類型嘅活動對於嚟嘅參加者嚟講，其實可以俾到一啲特別嘅經歷俾佢啦。因為始終可能有我一個人喺度，咁有一啲經歷可以話翻俾佢聽。係咪真係一啲好即係有用嘅知識咧？可能未必係嘅，但係可能有啲經驗啊，有啲嘅感覺，有啲感想。我做咗可能唔同嘅行業咁多年之後，希望即係呢啲活動其實都可以即係俾到一啲諗法或者一啲思考嘅位，可以俾到嚟嘅參加者佢自己可以諗其實我呢個經歷其實啱唔啱佢哋，又可以幫到佢哋做到其他嘅嘢咧。就係都發覺啲參加者都幾活躍，同埋佢哋啲問題都係可能我哋就未諗過咯，即係佢哋會 base on佢哋可能有啲諗法啊，或者佢哋中意嘅嘢啦，會 base on呢樣嘢之後再去 develop 去問啲問題，即係去 support 到自己咁樣咯。係有啲咩嘅因素或者有啲咩嘅客觀條件令你哋覺得我係時候可以設立一間公司去 run 拍下 YouTube， 咁然之後跟住去到一個位就其實除咗做 YouTube， 我仲可以做其他嘢喎。咁咧，因為都睇好多外國嘅
YouTuber 啦，即係嗰陣時都會自己睇嘅，就算自己拍拖。咁其實原來外國嘅 YouTuber 都可以，例如啦最簡單，佢可能有啲周邊嘅商品會賣嘅喎。佢可能有一啲活動，佢會搞見下大家嘅觀眾咁樣。咁跟住咪真係開始去研究其實究竟點樣做嘅咧？其實喺呢度開始嘅，即係其實你想點做，你揾到個方式，其實你就做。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即係當我喺佢哋嘅年紀嘅時候，我都會話其實你試下越多嘢，同越多嘅人去傾下偈，其實可能得着會大過可能你淨係對住部電腦或者對住本書去即係學一啲嘢或者去讀一啲嘢。咁所以我都即係好多謝佢哋啦，咁就幫一班年輕人其實去舉辦咗呢個活動，去嘗試去擴闊下對唔同事物嘅一個了解咯。希望佢哋都可以除咗令到佢哋嘅參加者可以認識到更加多，即係可能一啲唔同嘅出路啊，一啲唔同嘅體驗之外，其實佢哋自己都可以即係透過舉辦呢啲活動學到更加多嘢，咁令到佢哋自己都揾到即係佢哋自己想喺未來行嘅一個職業或者一個職涯嘅發展嘅道路。今次我分享真係都聽到個重點嘅，就係要試咗先咯。根據我自己觀察啦，咁可能就我哋而家啲中學生啊，或者啲諗職涯嗰啲人啊，咁都會偏向覺得讀邊科，咁我就要返嗰啲工啊，或者有個穩定嘅收入。但係我覺得有多啲嘅想像咯，同埋就盡量都係去試下唔同嘢咯。